嚟邱師傅啊！Yo，即係終於陪我休係啊，多謝上你集咧有人話我冇喐啊，係啊咁啊我又唔想拍過咧，所以就算啦，大家唔好介意啊。咁今集講乜嘢咧？今集咧介紹咗自己先，我係 Amy，我係 Oscar，你好。係啊，我記得嘅。好，上集咧我哋講完土，係今集我哋講咩咧？土生咩啊？土生金，係啦，咁啊講金啦。 OK 金有分咩啊？不嬲都教大家有啦。陽同埋陰嘅金啊嘛冇錯啦，陽嘅陰你估到係咩啊？咁陽嘅陰定陽嘅金啊？係陽嘅金，sorry。陽嘅金，我唔知喎，我就係你嚟講啊嘛。係嘛？係陽嘅金咧，金咧俾人一個感覺咧就係一啲金屬嘅物品係咪？嗯係啦。咁如果陽嘅金即係好剛性嘅金咧，其實就等於現代嘅斧頭啊，或者一啲兵器啊、劍啊咁樣呢啲嘅金。大刀。係啦，大嘅即係總之我嚟斬嘢嘅咁樣，所以我哋咧又話金克木呢樣嘢啦，因為斧頭我嚟劈木噶嘛，係啦。咁呢個題外啦，係啦。咁即係代表我哋十天干嘅邊個天干啊？庚。哦，庚庚金係啦啊，就係庚金就係陽嘅金，係啦。咁另外咧有陽即係有陰啦嚇，陰性嘅金嘅話咧嚇，今次冇講錯啦，唔係陰性嘅陰，係陰性嘅金，係啦。陰性嘅金咧其實就係一啲飾物嘅金，即係你喺啲金鋪買到嘅龍鳳鈪啦、手鏈、頸鏈、耳環、戒指等等嘅嘢，咁嗰啲咧係冇攻擊性噶嘛，帶出嚟係俾人睇噶嘛。係啦，咁其實大家都估到咧，佢哋嘅樣貌、性格同埋適合嘅職業咧，大概係點樣噶啦？啱啱我形容庚金就係斧頭，辛金就係飾物，係啦。咁即係庚金同埋辛金嘅樣會有啲分別嘅喎。會有少少分別嘅，其實庚金咧通常咧都係會有少少兇神惡煞啲啦，即係行路詐詐少少啦，係啦。因為咧，其實呢一類嘅金嘅人咧，其實係同之前嘅戊土咧都係有大同小異嘅，係啦。佢哋咧都係中意一啲大刀闊斧做嘢，一錘定音咁樣去做嘅。係啊，我係冇土嘅，好同意。係嘛？講得啱。OK，你話同意就得啦，有時啲嘢係咪先？咁辛金。我哋做算命係咁嘅啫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啊性格咧比較可能我哋叫做權威啲，係啦，就唔同戊土。戊土咧係踏實少少嘅，庚金咧就中意出頭少少，係權威少少，説一不二咁樣嘅。哦。係啦，如果男人嘅話咧，就係比較大男人啲啦。以前古代咧就係大將軍咁嘅性格啦，張飛啊、武將趙雲啊等等呢啲咁嘅性格嘅。係啦，咁調翻轉就係好處會變唔好處啦。大男人依家都唔中意啦，冇人中意啦，係咪先？説一不二都係唔聽意見啦，簡單啲，權威即係你話事啦，你有 say 我冇 say 咁樣啦，係啦，其實調翻轉就係一個負面嘅就係缺點咁解嘅啫。咁另外辛金咧就係貪靚，哦，因為首飾啊嘛。男女都係啦，一定要着到花枝招展啊，名牌手袋啊，中意戴飾物啊等等咁樣嘅。花枝招展同埋有戴飾物。係啦，但係未到我啦都。唉。係啦，我呢排到最後啦，係啦。下集先講。係啦，咁另外未講職業喎，我哋係咪講埋職業先？係啦，職業嘅話，庚金同埋辛金咧，其實都係有個大分別，唔好睇佢哋都係金。咁啊，講緊庚金嘅話咧，就係適合一啲一錘定音嘅工作啦。CEO 嗰啲算唔算咧？佢做決策嘅。其實可以嘅，呢啲高級嘅管理層啦，紀律部隊啦、軍警啦，或者法官都可以，因為拍個取落去就係啦，就係呢啲嘅職業嘅。咁如果調翻轉辛金嘅話就唔同喎，辛金咧佢冇呢個咁光硬嘅特質咧，其實咧其實比較係做一啲扮靚嘅事業，因為佢本身都貪靚，做化妝品 OK 嘅。做賣名牌啊、金鋪啊更加啦，係啦。咁啊呢類嘅職業咧比較適合辛金嘅人。因為我哋都識得有個朋友係辛金，係真係做化妝師。係啦，佢就係做化妝師嘅。即係入啱行喎。係㗎，其實入啱行對自己好重要。我哋之後會有啲片咧，就會介紹咧係邊啲日主咧係對某啲行業咧係特別有緣分嘅。
好啊，咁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啦。下集咧，我哋就會係十天光最後一集啦，冇錯，講埋水嘅，咁就十天光嘅系列就完啦。係。咁想睇埋跟住嘅內容嘅話咧，咁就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然之後要 follow 我哋 IG，然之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留低你嘅諗法，等我哋咧可以有多啲內容可以拍片。冇錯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Yo。